唔清唔楚啦。我真係乜嘢都唔記得晒啊！冷靜啲，冷靜啲。點都好啦，呢度係一個好神聖、至高無上嘅地方。嗱，一陣去記住靜少少噃。咁即係呢度邊度啊？歡迎光臨生命中轉站。嚟呢邊。拜拜。先生，先生。我想問下，我哋喺度排乜嘢啊？喂，我問你下。唔好意思啊，但我真係想知道。喂，先生，先生，小姐啊，小姐，唔該，我想問下我哋喺度排乜嘢啊？下一個，你有冇搞錯啊？究竟有冇人可以話我知？其實唔好意思啊，但我真係想知，究竟我而家喺邊？佢哋喺度排啲乜嘢？同埋我真係唔知發生緊咩事啊！我明白你點解會咁混亂嘅，並唔係每一個人都容易接受到死亡呢個事實。冇錯，呢個係生命中轉站，亦即係兩段生命嘅起點同埋終點。以你哋嘅語言嚟講，呢度應該叫做天堂。即係我死咗。我已經答咗你3個問題㗎咯喎，點解你咁多嘢問嘅？不如你喺前面等等，好快會有人嚟幫你㗎啦。唔係啊，小姐啊，乜嘢事啊？無端端上咗天堂，又話我死咗，黐線嘅，幾時我死啊？點啊姐？咩啊？咩啊？你死咗啦嘛？死過嚟啦！你打咗。恭喜你，你中咗特別大獎啊！啲嚟㗎，特別大獎咪即係特別大嘅獎咯。你哋做翻自己嘢啊！先生，恭喜你，請你今日過嚟呢邊領獎啦。咪先，我啱啱死啫嘛，做乜嘢獎啊？你唔使俾咁多驚喜我啊！第一，等佢叫我做 KD。第二，你時候唔好問住，跟住去做先啦。我哋天堂係一個好有系統嘅地方，每一個決定都總有佢背後嘅原因。不如咁啦，你信我哋多啲，對你一定好啲，對我嘅工作亦都會方便啲。你終於都嚟到，恭喜你先，你中咗你嘅大獎。你係唔係有啲咩唔明白啊嘛？各位冇嘢明白啊！我連自己點死都未知，明乜嘢啊？其實你今日發生嗰場交通意外，本來你只係受到輕傷，但係你就堅持去救其他地方嘅乘客，結果就喺爆炸當中身亡。我明白一時之間係好難接受，但係如果你將所有嘢都反映我哋身上嘅話，其實並唔合理。
你咁有求知慾，不係為咗傑出人類獎而得住。傑出人類獎？唔係就係因為我6星前教人簡單啊！唔止，你所做嘅簡直人類嘅典範，冇人及得上你。不如望下嗰邊先啦。你試下對周圍同員咁廢搞殺先，又打我死啊！我偷襲望咩望？未見過人教狗啊！信咗咬啊！信咗叫隻狗咬佢啊！你啊！你試下再咁廢啊！出你跟做咩啊？打我啊！咬我啊！豪哥啊，冇嘢幫友啫，唔係對你好，唔係對你好，你都唔知幾好嘅人，講一陣飲茶見啦，拜。走！我隻狗啊！走咗咯！喂，死啦！你幾號啊？咁都叫偉大啊？個標準都幾低喎。呢種嘅動物嘅愛心唔係人人都有嘅，你唔好咁快下住，你聽埋另一段先啦。唔使。我自問冇乜做過偉大嘅嘢，無謂獻醜啦。點都好啦，你所做嘅嘢都係非常咁偉大，同你個名我哋真係好不配。咁我呢一世應該覺得幾唔平凡嘅。所以，我謹代表天堂歡迎你。我哋天堂好需要你作為維持日常嘅運作，而且人類長你加入我哋，協助管理天堂，維係人間嘅規律。我覺得我自己，我覺得你好需要呢份工，呢份工亦都好需要你嘅。咁工作量係咩啊？我哋工作內容非常上升，好有而且極度有趣。即係點啊？呢個人你絕對有興趣。首先，我哋會接待千萬個亡靈，我哋重新連打嚟。跟住就我哋指引生命嘅方向，係咪啦？咁樣會唔會有啲？唔會，一啲都唔會，做好有意見。你望下，我哋做過每一個呢個亡靈記錄相關嘅資料，然後將人手差不多1萬份以你不時之需。我天堂建立最完整同最準確嘅資料。1萬份會唔會有啲？一啲都唔無謂，仲好有意見。我哋做過一個為每一個嘅亡靈核對身份同埋整理前世記錄嘅複雜程序，每個步驟都非常之仔細，同埋能得準確無誤嘅。咁套程序係點㗎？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就係呢部機。每個人只要經過呢一部機，部機就會分配最適合嘅身份俾每一個人嘅亡靈，等佢哋可以向下一段更加美麗嘅旅程出發。而我哋就係派人24小時咁樣守護住佢。點啊，偉人，係咪覺得好有意義、好有興趣咧？唔通你覺得好無聊？都可以試下嘅。多謝你，咁你老闆喂，老闆邊喺度？無聊咯你講咩啊？我偉人啊，你翻嚟啦你，唔好再發大夢啦！今日唔知點解特別多人死㗎，你快啲翻嚟幫手啦！係喺呢邊咧？係喺呢邊咧？你講咩有啲無聊啊？你講咩啊？我知份工啊！哦，份工啊，唔係啊，幾好啊，可以為人類嘅生死而工作喎。你估人人都有得做？
年啦，40年？你咩真係老臣子？夠啦，細聲啲啦！其實過咗40年，我試過幾都仲未過㗎。老臣子諗白都在啦，仲有400年。400年？做咩啊？即係咁嘅諗法，400年嚟都做埋啲一模一樣嘅嘢，你唔覺得有啲浪費青春咩？唔係啊，幾好啊！每日都好清楚自己可以做啲咩，咩都唔使諗，咩都唔使揀，咁咪幾好。點解？我情願落翻去做。我行開一陣，快啲翻喎！哇！你哋抽啲嘢真係一模一樣㗎！係啊，我喺度差400年，而家夾埋差3000份啦。抽咁多一模一樣嘅嘢，有意義咩？嘿，説話唔能夠咁講。如果有一日我證件都第1份，咁點算啊？我差咗第2份，但係如果要第5都證件咧？放心，我差咗第3份。如果連第3份都證件咩？爸爸，我差咗第4份，咁如果有幾多份我都唔見晒咧？係喎。咁我哋乜你咁還心㗎？都話咩抽冇意義咯！大家停一停 ，boss 有個好消息同大家宣佈。boss 話大家呢排做嘢都非常勤力，效率非常之高，所以就俾大家提早放假。而今年嘅假期就定咗喺聽日嘅12點正，大家準時就要離開，一個人都唔可以留低。咁吧，你同跟啦。Kitty，我覺得呢個都唔適合我。你適合，你咁肯定？因為 boss 話你適合。咁樣你幫